既然馬年咧咁多焦慮啊、緊張嘅嘢咧，咁又要搬翻嗰套精神疫苗同人打針先喎。咁就話咧運動破仇成咁咧就話一定咧多啲運動啦，好似馬一樣要精精神神一個禮拜3次，每次半個鐘頭嘅大量運動啦。社交就滅心魔，咁多啲同啲朋友好似我哋咁傾下偈、吹下水、談天說地，咁你開心好多噶啦。咁咧就呢個遠離煙酒毒咁大家加埋一個賭添啊，應該即係馬年唔好賭錢，唔好食煙啊，唔好飲酒啊，唔好賭，即係唔好濫藥。跟住就識食見豔陽，揀嘢食咯喎。啲馬你睇好 fit 㗎，個個都唔好似我咁樣一定肥咧就唔好啦。揀嘢食，揀啲咩咧就唔好揀啲咁高卡路里嘅啲乜記嗰啲就唔好食咁多嗰啲啦。唔係咧肥咗嘅話咧，除咗肥咗之後咧，女性尤其是唔開心啦，但係會抑鬱病多啲嘅。見豔陽點解啊？曬多啲太陽，然後好多研究發覺咧，曬太陽咧係會對到我哋個腦出一啲開心物質，人會開心啲，冇咁容易抑鬱嘅。咁跟住咧就叫做咧生活不用急即係個人咧就千祈就唔好趕頭趕命有時我哋做咩嘢，香港人你知道咩都要趕時間，咁就好辛苦嘅。咁睡眠就11-7喎，呢樣難做啦。咩叫11-7咧？就唔係71，唔好調轉話就11-7就夜晚11點到第二朝嘅7點，呢個就係黃金時間嚟嘅。因為我人嘅腦咧夜晚喺黑暗嘅時候咧先會維修保養成個身體，所以呢個要留意嘅。手機適量用即係我哋而家個個攞手機啦，冇手機就好似慘過冇個銀包。但係有研究發覺咧，原來咧最近我哋香港有個研究發覺，成功自殺嘅少女佢用手機嘅時間咧係比唔自殺嘅多7成嘅。所以咧我哋唔好用咁多手機，即係太多資訊咧會令到我哋嘅精神會好大嘅負荷。最後一句最緊要咧就家庭要和洽。呢個就唔係一個人做到嘅喎，一定要一家人知道。尤其新年開始嚟講，一定要所謂家和萬事興，有乜嘢坐低溝通多啲即係好似馬年一樣千祈唔好牛頭不對馬嘴咁就死啦咁你一定要大家溝通得好啲，同一個頻率咁樣溝通咁一個人咧，成家人就舒服啲，咁人都開心啲嘅。咁送俾大家咯，精神疫苗，希望馬年你用得着咯噃。